馬來西亞特色麵包嚟到墨爾本啦，呢個麵包叫做 Roti John， 個班蘭曲奇好正㗎。呢間店就喺 Richmond， 主打街頭美食馬拉包，一共有5款口味。就咁望係咪好似越南包呢？但係唔同㗎。佢個包呢係非常軟熟，有雞蛋、有肉、有蔬菜、有沙律，非常之豐富㗎。仲有奶茶車仔 Rick， 我 order 咗杯邪惡美祿。呢度係火車景，即刻同你哋試下佢。第一個講嘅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就係炸雞款，叫做 Golden Hour。好好食啊！個雞，哇！嗰個雞好好食，超脆超滑。佢仲要咧係勁嫩勁 juicy 咯。我好中意卡食上面係有好多牛肉碎，係用咗一個甜辣醬，你咬落去咧係有種好熟悉嘅味道。肉醬意粉㗎嘛。另外呢度有芋頭曲奇啦，同埋班蘭曲奇。望下呢個真係好邪惡㗎。底嗰度有少鹽嘅，鹹鹹地嘅出邊。佢幾好食嘅，有啲似藍罐曲奇，但係就加咗啲淡淡嘅班蘭味。係一個不一樣嘅 cafe，有機會。